好一個懶分蟲啊！叫我呢條友19幾萬次都買起身，我就嚟發癲啊！睇嚟冇辦法，要使出我嘅殺手鐧，成我同我起身！哇！停手啊！你黐線啊！點啊？仲要行戲啦咩？如果每日都有呢啲咁嘅女人咁樣嘅方式叫人起身啊，真係一個早上都係個煎熬嘅開始啊！先生，你嗰陣係你煎熬，我唔煎熬嘅。你話啊，如果一個早上有一個好甜蜜又好溫柔又好體貼嘅女人叫我起身，你話幾好呢？請問你咪發緊夢啊？未瞓醒啊嘛？哼，我就唔係發夢啊！依家咧喺呢個 App Store 裏邊咧就出咗個 app 叫誰叫我起床啊！咁呢個 app 咧就會喺裏邊咧喺呢個資料庫裏邊隨機抽出一個人咧去叫你起身喎，而且嗰個人你係唔識嘅。加上咧，你仲可以將你自己叫人嘅方式上傳上去，叫翻人哋起身喎。你話幾好咧？好似真係幾得意喎！幫我 down 啦！你平時好似會咁溫柔咪好咯？大家係咪好想知點樣 download 呢個 app 呢？如果用 Apple 嘅朋友咧，可以透過我哋畫面嘅左下角撳一撳就可以 download 呢一個咁方便嘅 app 啦。咁而 Android 用戶都唔需要擔心喎，因為 Google Play 都有呢一個咁方便嘅 app 上架㗎。大家只要喺畫面嘅右下角 download 亦都得啦。咁但係如果冇互動功能嘅朋友嘅話咧，又可以上翻 Google Play 或者 App Store 度 download 嘅。安裝完畢之後咧，大家可以撳一撳 app 嘅 logo 啦，入到去呢個 app 入面嘅。咁開頭咧就係會介紹下呢個 app。咁之後咧入到去嘅畫面咧就可以 set 鬧鐘咯喎。咁好似平時一樣啦，我哋 set 鬧鐘都會首先就 set 咗個鈴聲先嘅，咁個鈴聲就會分男啊、女啊或者係啲隨機嘅性別嘅喎。咁睇下你自己想邊一個叫你起身啦。咁同埋啲時間啊方面，仲有日期就好似普通平時 set 鬧鐘咁。咁 set 完之後咧就可以期待下聽朝起身之前會係邊一個去叫你起身咧。如果你都想錄製你嘅聲音成為人哋嘅鬧鐘嘅話，撳一撳右上角嘅咪，然後揀新浪微博或者 QQ 或者其他方法登錄咗之後咧，喺登錄成功之後就可以正式開始你嘅錄音啦。再撳一撳紅色嘅點。好啦，咁見到啦，Isabella 咧，佢就開始緊佢嘅錄音啦。哎呀，抽中佢嗰個真係凄涼啦！喺錄製完成之後咧，就會自動上載嘅。唔知邊一個咁好彩抽中我嘅錄音咧？Good morning, baby， 起身啦，係時候翻工翻學啦。呢個時候有和風日麗嘅陽光等緊你哋。快啲起身啦！快啲起身啦！快啲起身啦！好啦，想知邊一個靚都係我㗎，快啲起身啦！我想知啊。你仲唔起身啊？起身啊！